大家好，二家姐今日嚟到貴州嘅龍里古城，係一座有600幾年歷史，係省級風景名勝區。前面就係青羊門，哇！個城樓好高啊，旁邊有好多商店。我買啦買啦，哦，我哋入去啦。係啊，我可以同你講支唱㗎嘛，我同講主可能我邊度嘢可能有得唱，係啊，哇！真係想走路都真係慢慢走啊，俾啲好唔撲街嘅，哇！好靚，砌得真係好靚，好靚啊！夠砌喎，好靚嘅。加埋啲音樂真係古色古香。沿途嘅地下都係用呢啲石仔砌成㗎。有紫米出售。呢個位有好多人打卡啊！呢條叫做蜈蚣街。哦，呢個蜈蚣頭，跟住一路呢個蜈蚣身就喺嗰後邊啦，所以呢條就叫蜈蚣街。呢個係假嘅啫，真蜈蚣啊！嗱，呢條咪蜈蚣咯，嗱呢度蜈蚣頭嘛，佢個牙嘛。
咁大嘅。邊式重鎮。呢度就係城隍廟啦。有個大頂喺個。前面老是给你搞点假的，啊，最后面我才搞个真的上去，前面他妈那个。龍標書院。我哋入去書院睇下嚟。書院嘅外觀好古典，裏邊全部都係木嘅結構。嘿，中間仲放咗個孔子嘅畫像。哇，原來都好大㗎喎！这里很好玩。哎。好啦，我哋又開始撤退啦。如果鍾意嘅就點讚、訂閱同分享啦。拜拜。